Hello Hello， Sandy 啊，Hello 你好啊，Nice to meet you。好，咁就，咦，你隻寵物會唔會喺而家都喺度你身邊咁樣啦？佢出嚟同大家隻見面啊？狗，哎呀，隻狗喺呢度，佢哋東呢個啦，頭係東啦，係 Nice to meet you，你好，好黐你喎。望前邊，隻貓就應該 Hello，Hello。唔知走咗去邊啦。OK，OK，係隻貓就叫 Mochi 係咪？係，嗯，好嘅，好嘅。你兩隻寵物而家都幾多歲啊？而家隻貓就13歲，咁隻狗就8歲。嗯，OK，明白。嗰陣時你係點樣？一開始係點樣去領養到佢哋，或者有咩途徑咁樣噶？隻貓，我養隻貓先嘅，咁佢就嗯因為我其實之前我就同屋企人住啦，即係未結婚之前，咁其實嗰陣時我就已經有養其他動物㗎啦。咁但係因為同屋企人住咧，始終即係比較大型少少嘅動物就難啲去 handle 啦，因為佢哋都未必想去照顧佢哋。咁所以嗰隻就養啲比較細嘅動物，即係例如倉鼠啊、兔仔啊、天竺鼠啊、綠貓，即係都係呢一類型比較多咯。咁結咗婚之後就有自己屋企啦，搬出嚟啦，咁就想養翻即係啲貓狗嗰啲，即係同人可能比較多少少 interaction 啊咁樣樣嘅動物。咁所以嗰陣時，因為貓就容易啲養啦，我知道，咁所以我就養貓先嘅。咁嗰陣時都係想領養嘅，就唔想買啦。咁所以就都問身邊嘅朋友，會唔會有啲係生咗啊，或者係有啲可能救翻嚟嘅貓可以出領養。咁啱嗰陣時，我細佬佢就有個 friend，咁屋企就生咗 BB，咁所以嗰陣時就領養咗呢隻貓咁樣樣。OK，明白。咁所以就本身就養咗貓，可能幾年之後啦，咁就再領養咗隻狗翻嚟，係嘛？OK，隻狗都係同樣係 friend 嘅途徑咁去領養翻嚟，定係？隻狗就比較戲劇性多少少嘅，因為嗰時其實我都 target 係養哥基嘅，咁因為即係品種狗其實都難少少去領養，因為通常一出領養就好多人爭嘅，咁嗰時其實都留意咗一段時間都未有。咁但係咁啱我就有個 friend 咧，佢就養緊哥基，咁佢就即係佢個圈子入邊都好多哥基 friend 啦，咁佢都有幫我問嘅。咁嗰時佢咁啱咧就有個 friend 喺街度執咗隻哥基翻嚟，咁就係啦。咁嗰次就即係執咗翻嚟之後咧，就諗住即係帶佢去絕育咁樣啦。咁就發現佢已經係有 BB 啦，有7隻 BB 咁樣樣。咁所以只佢都即係因為佢自己都未必可以 keep 得晒咁多 BB，咁所以佢就即係都周圍揾人要咁樣。咁我就要咗幾隻咯，係。都係一個真係一個好好嘅緣分喎，咁樣。係啊。但係嗰陣時你因為本身養貓先啦，咁之後你再去養狗啊，即係東德咁樣啦。其實嗰陣時 before 你真係本身養緊貓嗰陣時，在大東德翻嚟之前咧，其實你冇話諗過點樣處理一隻貓同一隻狗嘅相處咁樣啦？其實我自己就冇養過狗啦，之前咁，所以其實都做啲功課嘅，咁即係睇下點樣由一個成貓嘅家庭再加一個 BB 狗入去咁樣樣，咁上網做咗啲功課啦，咁亦都因為我自己有學過動物傳心嘅，咁我亦都揾咗我老師咧，就同阿 Mochi 傾偈，咁即係大概就話俾佢聽啊，嚟緊我將會可能個家庭入邊就會加一隻狗啦，咁又問一問佢有冇啲咩想法啊，或者有冇啲嘢我哋需要配合咁樣樣咯。係啦，咁嗰時問咗 Mochi，咁其實佢都冇乜所謂嘅，咁佢就問咗我，就係話嗰隻狗幾大隻，因為佢比較 concern 就係可能太大隻狗佢就會驚啦。咁都係啦，我老師都話俾你聽，即係大概係哥基嘅 size 咁樣，咁佢都 OK 嘅。咁同埋我記得佢嗰時就表達咗個 request，就係話即係家狗唔緊要嘅，因為即係佢嚟到我都會當佢係一個屋企人。咁但係佢唔希望我哋會鬧佢蝦隻狗咁樣樣咯。咁我話即係呢個我就會即係記住㗎啦，我唔會咁樣話佢嘅，同埋我都叫佢幫手教隻狗咁樣。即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個見聞啦，因為我真係第一次聽動物傳心呢樣嘢。可唔可以講多少少本身係點樣，即係用咩方法去同貓即係 Mochi 去進行呢個傳心咁樣？嗰次我就揾咗我老師去做嘅，咁我自己學嗰時都係即係跟嗰個老師就同一間學校去學㗎啦。咁我哋係就係張相，咁就去即係 remote 去做一個傳心咁樣樣咯。OK，即係話你哋係叫做係直接同隻貓去點樣去傾偈咁樣，所以就意念嘅一個傳送咁樣。係啦，冇錯。
哦，OK，好好得意啊！咁而家 so far 佢哋兩個係咪都其實都相處都十分之融合㗎啦？會唔會有可能誒、啲打交啊、爭地盤啊諸如此類嘅又啲？冇嘅，不過即係你話佢哋會一齊玩咧，其實就冇乜嘅。咁亦都唔會好似即係平時網上面睇到嗰啲即係好溫馨一齊瞓覺嗰啲，其實都冇嘅。不過就即係我覺得，即係佢哋就各自各咁樣咯，亦都好少會即係干涉大家咁咯。係純粹有陣時，因為東德咧佢係比較。佢係管家婆嘅性格嚟嘅，即係我個幾係啦，都係即係好中意管東管西咁樣啦。總之有陣時我鬧隻貓嘅時候咧，佢就會幫手鬧埋一份嘅。係啦，我一齊係啦，佢就鬧係啦，佢就鬧得更加大聲添嘅咁樣咯。咁隻貓就唔係好理隻狗嘅平時，咁不過有陣時即係都會整蠱下佢咁咯，走佢拍下佢咁樣樣咯。咁我覺得即係呢個相處模式都 OK 嘅，即係唔算話打交啊，但係亦唔算話好親近咁樣咯，係啦，都 OK 嘅。明白。但係啱啱你都提過，就係全新嗰陣時，可能都有話叫阿 Mochi 啦，都可能有次即係東德 join 咗你哋家庭嘅話，都可能教下佢啊諸如此類。咁但係其實一係咪之後其實都冇特別去教啊東德啲乜嘢咁樣？其實我有睇到有陣時咧，佢係會幫手教佢嘅。譬如有陣時東德喺度做衰嘢，咁我會話佢，咁有時 Mochi 咧會走埋去，會拍佢嘅。係啦，即係會佢啊，搞定佢咁樣咯，係啦。OK，十分之有趣啊！好，咁就啱啱都有特別有分享到啦，就係阿東德啦、Mochi 啦，佢哋個領養嘅過程，即係點樣 join 你哋家庭咁樣啦。你會仲記得嗰陣時你第一次分別見到佢哋兩個嗰陣時嗰個情景係點樣？都記得嘅，Mochi 就係我細佬喺佢個 friend 嗰度接翻嚟嘅，咁基本上接到翻嚟。佢因為嗰時都夜晚啦，我記得嚟到嘅時候咧，佢係好眼瞓咁樣嘅，咁我就直接將佢擺咗係，因為我有個圍欄圍住咁樣咧，即係準備咗個 area 俾佢去瞓咁樣啦。佢就直接喺個貓砂盤度瞓咗覺，係啦，係啦。咁跟住咧，我有個圍欄圍住佢噶嘛，咁但係瞓到半夜咧，佢就爬咗出嚟，跟住咧就喺個床邊嗰度咧就拗我哋隻腳咁樣樣咯，好搞笑。佢嗰時就已經唔係 B B 仔嚟㗎啦，係 B B 嚟㗎，嗰時應該係2個零月咁樣樣咯。但係我哋都唔係好知，可能貓即係爬嘅能力比較強啦。我哋有冇 aware 呢樣嘢啦？咁個圍欄就淨係圍住四邊嘅啫。咁我哋就冇加頂嘅，咁所以佢就喺嗰度個圍欄嗰度爬出嚟咁樣樣咯。OK，但係就唔會話特別叫得好大聲啊嗰啲。佢都有夜晚都有叫嘅，係啊。咁所以其實即係第一晚接佢翻嚟，我哋都唔係瞓得好好嘅。咁加上佢又爬出嚟啦，咁之後我哋就嗱出去買咗個即係一塊布，咁跟住就封咗個頂咁樣樣咯，係。OK。但係你會唔會記得可能第一次見到阿 Mochi 嘅第一面嗰陣時，自己個感覺係點樣啊？即係會唔會有一見鍾情嘅感覺啊？都有啲嘅，因為其實原本我都唔係好知嗰隻貓係咩樣嘅，因為佢哋就淨係同我講布偶嚟嘅，咁但係就冇相睇嘅，咁所以見到咁細隻咁樣雪雪咁樣，係咯，都好得意嘅。OK。咁啊，東德咧？東德我就係去佢嗰個即係執佢媽媽翻嚟嗰個家庭嗰度咧，就去佢嗰度接佢嘅。咁嗰陣時，因為佢仲有其他 BB 喺嗰邊嘅未接晒嘅，咁見到佢哋喺嗰度玩咧，其實都好開心嘅。咁同埋佢媽媽其實都我見到好活潑嘅，都健康都好好。咁所以即係同埋我知道咧，佢哋都係嗰邊就有少少 toilet training 咗嘅。咁即係嗰陣時，我都佢應該都有學識咗啲 skill 先至過嚟啦，咁樣樣嘅。咁不過翻到嚟屋企之後，我就發現咦，原來都唔係咁噶喎。個 toilet training 都其實好地獄下，時間都係。係咪因為環境嘅問題，就可能未必咁快容易習慣到定？係啊，同埋可能因為大家即係嗰個用嗰個廁板都有少少唔同。咁我都懷疑係咪要買翻佢嗰款廁板咧？定係即係我有啲乜嘢要做？去令到佢個 toilet train 先可以成功咧，因為嗰時其實都好 frustrate。佢翻到嚟，我諗頭嗰半年，我係每一日6點鐘放工差，我就即刻衝翻嚟拖地。咁拖完，可能你轉個頭，佢又再嚟咁樣樣。其實嗰陣時都有啲崩潰嘅，講真。同埋因為之前養貓就唔會有呢個問題，貓就真係即係全部嘢都喺個沙盤嗰度搞掂嘅，就唔需要教噶啦。即係我諗應該係即係個本能啦。但係狗就唔係咁樣樣。
OK。咁但係 so far 可能佢用幾個時間習慣咗，先至可能有一個即係可能 train 到個 toilet training。都大概半年左右咯，同埋可能即係我又第一次養啦，我又唔係好即係拿捏到個技巧啦。咁後尾我都知道，可能要喺個 setting 嗰度做多少少嘢嘅，咁令到佢點樣係逼佢喺個廁板嗰度去完之後就再獎佢或者讚佢，咁去即係 reinforce 嗰個 toilet training 嗰樣嘢。明白。咁就so far 啦，咁就同阿 Mochi 啦都生活咗10幾年啦，就東德都8年咁樣啦。你覺得佢哋嘅性格點樣啊？或者中間會有啲唔同嘅轉變，之後你一開始係點，然之後到而家後面會點樣？會唔會有啲咩轉變咁樣都有？Mochi 其實咧，佢本身係一隻好似狗嘅貓嚟嘅。佢以前咧係啊，我係即係譬如掉啲播出去咧，佢係會擔翻嚟俾我嘅，同埋佢都好親人嘅，即係譬如有啲 friend 上嚟咧，佢係會主動 approach 人嘅，即係去黐下佢咁樣。係啦，佢會主動埋嚟打招呼嘅。咁啊，東咧就佢係比較細膽啲嘅，同埋因為之前即係佢都曾經喺狗公園俾啲狗嚇過，咁所以佢就真係而家都唔係好同狗玩嘅，係啊。係啊，個情景係點樣啊？嗰陣時就去過蝴蝶谷嗰個狗公園，咁其實咧佢都有同啲狗，即係間唔中去狗公園，佢都同啲狗追逐下咁樣玩嘅，都玩得好開心。咁就同一隻柴犬喺度追逐緊啦，咁追下咧就突然之間有我諗7、8隻柴犬就過嚟圍佢，咁佢就好驚啦。然之後咧我都好驚，因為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佢就即刻跳上嚟我度，咁我抱住佢啦，咁差啲咧有其中一隻柴犬就咬到佢條尾添。咁自從嗰次之後，爭啲咬到啦，我諗應該冇嘅，係啦，咁嗰次之後佢就真係有啲驚，佢就冇再同狗玩。所有狗都所有狗都唔係好玩，佢都冇乜朋友，其實都OK。所以佢就本身就以前嘅性格就可能未必咁驚或者咁內斂。係啊，係。我細個其實都同啲兄弟姊妹都相處咗一段時間，先至分開啦。咁所以佢其實都，我覺得佢同其他 BB 一齊係 OK 嘅。咁但係我自從嗰一次之後啦，真係驚咗。OK。咁所以如果係秒冇變見到，其實就算喺平時喺屋企冇其他寵物嘅情況之下，佢都會唔會都變得內斂咗咁樣，或者細膽咗咁樣？佢對人就 OK 嘅，其實對人 OK 嘅，係啦，人唔係好驚嘅。咁會唔會咁樣之下就冇特別話要少咗帶佢出去啲可能公共嘅地方一齊玩咁樣？如果即係可能跟我出去食下飯啊，行下商場嗰啲 OK 嘅，但係即係狗公園嗰啲一定唔再去啦，因為太密集啦，嗰啲佢就真係好驚嘅。係。明白。咁就我相信你應該都有特別有帶到東德都去出去唔同嘅地方玩咁樣啦，係咪？有冇特別咩冒險嘅一個經歷可以 share 下咁樣啊？冒險啊，其實咧，因為即係養狗之前，我都好少會去啲好戶外嘅地方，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好宅啦，我又怕曬，我又唔中意太辛苦咁樣。咁但係養咗佢之後，因為都想帶多啲佢出去睇下唔同嘅嘢，即係睇下唔同嘅風景，試下唔同嘅嘢，咁所以就多咗去啲戶外嘅地方咯，即係例如去行下山，又會帶佢去沙灘，會有帶佢去睇戲。食飯嗰啲就即係平時 weekend 都會帶佢去約。OK， 都幾好動喎！如果你哋要動到，就因為佢咯。即係其實可能真係佢即係養咗東德之後，可能會唔會都迫使到可能你自己可能喺生活上都有啲唔同嘅轉變。會。除咗出去經常我哋出去戶外活動咧，咁你覺得會唔會可能即係養咗貓同埋養咗狗之後，會唔會都有其他唔同可能你自己嘅一啲嘅改變咁樣啊？多咗，即係譬如你做任何決定嘅時候，你諗嘅嘢諗自己啦，即係好多嘢都會諗佢哋多啲咯。即係例如我要去旅行嘅時候，我要多好多嘢要安排嘅。尤其是因為Mochi佢其實佢近呢2年都有哮喘，咁佢而家 keep 住長期都要食藥嘅。咁變咗我如果去旅行嘅話，我就一定要安排好晒，即係揾啲 pet sitter 上嚟餵藥啊，咁樣之後先至可以即係安排自己嘅嘢咁樣。
明白明白。咁所以就你去旅行嘅話，就一次過要安排晒兩個寵物咁樣。係你會有人上嚟幫佢 take care，定係你可能帶其他 friend 啊、親戚喺屋企？以前咧，目前唔使食藥嘅時候咧，就我會將隻狗擺喺啲狗民宿咁，跟住隻貓可能就揾我奶奶或者我媽咪上嚟餵嘅，咁即係唔使餵藥，簡單啲啦，淨係可能清下貓砂同埋餵嘢食咁樣樣。咁要餵藥咧，我就真係要揾 pet sitter 上嚟。咁變咗即係而家去食藥嘅時候，我就揾 pet sitter 上嚟，就餵晒佢哋兩個咁樣咯。OK，咁都係一個養寵物嘅挑戰啊，相信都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其實你覺得會唔會可能養貓同養狗嘅同時，其實會唔會有其他唔同嘅挑戰，或者係個別你而家可能都面對緊一啲嘅挑戰咁樣啦？養貓加養狗嘅挑戰。我覺得都還好嘅，可能貓嗰度咧就要俾多少少垂直空間佢，因為即係可能有陣時貓同狗追逐嘅時候，可能要俾多少少位啲貓走啦，因為有陣時即係都驚係啦，佢哋會有啲咩衝突嘅時候，隻貓冇位走咧，佢都驚佢會好大壓力啊咁樣樣咯。OK，明白。有冇特別話去可能要點樣改造你嘅屋企？可能俾隻貓，可能添置好多唔同嘅玩具啦，可能啲爪板俾佢啦，又或者可能到時之後你養咗阿東之後，其實你會唔會特別都係屋企有啲改變咁樣？有啊，要換一棵高啲嘅貓樹，就俾佢可以即係跳上面咁樣。咁同埋貓食嘢嘅地方，我都要圍起晒嘅，費事因為狗就通常都會偷食貓糧嘅，咁所以就要圍起貓食飯嘅地方啦。同埋我連個貓砂盤都要換嘅，因為之前個貓砂盤咧就係前面入嘅，咁但係咧前面入嘅時候咧，隻狗就會走入去食貓砂同埋食貓屎。貓砂都食啊？貓屎都食，咁所以我就換一個係上邊入嘅沙盤，咁就隻貓就可以上面跳落去咁樣咯。但係所以上面嘅貓盤入咗，上面入嘅貓盤嘅話就東就唔會輸入。係啦，因為佢唔夠高，佢就跳唔到入去，係啦。OK，因為嗰幾個直嘅比較短啲。係啊，冇錯，係啦。咁房嗰啲我都加咗塊板，就令到即係佢唔可以跳到入去，但係貓又入到去咁樣樣。明白。Mochi而家年紀都大啦，除咗哮喘都應該其中一個比較難治。係啊，同埋腎病咯，啲貓嘅通病啦，係。會唔會？其實而家會唔會喺嗰個醫療嗰個負擔都重啊？咁樣會啊，因為其實佢呢個哮喘都一段時間啦。咁之前其實睇過獸醫，佢就 refer 咗我哋睇專科，因為其實即係睇普通科好似都唔好搞得掂啦，就係睇專科。咁睇專科其實都好貴，咁即係可能照一次 CT 又要幾萬蚊，咁然之後可能每個月都要覆診有幾千蚊咁樣樣咯。咁其實醫療嗰度都係一個好大嘅負擔。咁不過即係都養得動物都預咗噶啦呢樣嘢就。明白。咁但係而家都除咗阿 Mochi 就可能有少少身體上嘅問題，阿東而家都 OK 噶係嘛？佢 touch wood 都 OK。咁就好啦。咁希望兩隻隻貓隻狗同貓都可以十分之健康咁樣繼續陪你生活落去啦。咁就都想了解下就係你會唔會有一啲唔同嘅建議可以俾一啲就係都想同時養貓同養狗嘅朋友可以 share with 佢哋咁樣啦？其實我養之前咧，我都唔知道佢哋兩個係咪真係可以 get along 到嘅。咁可能要諗一諗個情況，就係如果佢哋真係夾唔到嘅時候，要點樣處理咯？係啦，咁你唔會因為夾唔到而棄養噶嘛？咁究竟係即係你會揾 trainer 去幫手啊，定係即係你會有啲屋企人去 back up 啊？咁樣樣係啦，呢啲都明白。所以真係要做定功課啦，同埋就自己個嘅建設做咗先，同埋假設都要諗定就係，如果真係有咩特別事嘅發生，我哋需要點樣去 handle，instead of 真係棄養咧？係啦，呢啲建設都係十分之重要嘅。同埋就係錢咯，係啦，即係因為係啦，冇錯，同一時間係啦，我知有啲人就買保險啦，而家都好興嘅，不過我嗰時就都冇買到嘅，咁即係可能即係呢一方面要留意一下，即係 medical expense 嗰度，即係都要有個預算。明白。好，咁就多謝分享啦。不過我有個最後嘅問題，我想問一問你嘅，係啦。咁就嗱，雖然頭先一開始你有講到就可能你都同阿 Mochi 啦，都進行呢個動物嘅傳心咁樣啦。咁但係可能即係如果假設你你嘅寵物，即係無論係東又好 Mochi 都好，真係聽得明你講乜嘢嘅話啦，你會想同佢哋講啲乜嘢嘅？想同佢哋講乜？
我都冇諗過。其實我就新鮮啲啊，成日都同佢哋講嘢，即係就咁會冇咁同佢哋講嘢啦。咁我覺得啲心底話，可能你有冇特別冇之前冇同佢去講開啊？嗰啲窩心啲嘅嘢。冇，成日都想同佢哋講就係要身體健康，陪我好多年咁樣咯。係都十分之重要呢個。我諗呢個啲都係每一個養寵物嘅主人呢個心願，希望自己嘅寵物都可以一直咁樣陪伴佢落去咁樣啦。都希望你呢個願望係可以 keep 住落去成真，咁樣可以陪得你越嚟越耐咁樣啦。好，咁啊就今日都多謝阿 Sandy 都做到嗰個咁精彩嘅分享啦。咁俾我哋知道，其實養貓同養狗一齊，其實係一個唔容易嘅事嚟咁樣嘅，係啦。咁都希望將呢個經歷都可以 share 俾一啲唔同將來想養貓養狗唔同嘅寵物嘅人，都一個經歷俾佢知道，其實真係有養寵物之前，如果真係要思前想後，做好多唔同嘅準備，先至去進行呢個養寵物嘅呢個動作。因為都對自己負責任之餘啦，都要對我哋嘅寵物都係負責任咁樣嘅，係啦。好啊，今日就多謝阿 Sandy 你嘅分享啦。咁啊就嚟緊啦，我哋之後咧，我哋 Positive Circle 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會進行嘅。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鼎力支持，咁啊去 follow 我哋嘅 IG，咁隨時去留意下我哋之後嘅活動啊。好，咁啊就多謝 Sandy 咁我哋有機會之後，下次再邀請你上嚟傾偈啊。好，thank you 你啊，拜拜。拜拜。